歡迎收睇健康管理與社會關懷科 HMSC 嘅拆局系列。嚟到最後一集，我會同大家分享讀 HMSC 到底有啲咩升學優勢。呢一集嘅內容參考咗青年協會出版嘅2026年 DSE 放榜攻略。大家記得要睇到最後啊，因為越喺後邊嘅學科加成就越勁，甚至仲可以將分數加成至1.5倍啊！呢個係咩概念呢？即係報讀咗可以將 HMSC 加成1.5倍嘅學科，而考生喺 DSE 嘅 HMSC 入邊考到 Level 4等級4嘅成績，原本只可以計得4分，但經過加成1.5倍之後，就會變成6分㗎，相當於其他科要攞到5星先至攞到嘅分數，係咪好正呢？有得加成 HMSC 至1.1倍，有香港浸會大學嘅社會工作學士。加成1.2倍有香港東匯大學嘅護理學榮譽學士、普通科同精神科。可以加成至1.25倍有嶺南大學嘅環球可持續發展榮譽博雅學士。可以將 HMSC DSE 嘅分數加成至1.5倍，一共有3個學士學位可以選擇，包括香港中文大學嘅公共衛生、香港浸會大學嘅創新醫療及社會健康社會科學學士或者理學士，最後有嶺南大學嘅社會科學榮譽學士、健康及社會服務管理。知道令人振奮嘅加成學科之後，不如一齊睇下考評局嘅數據啊！全港報考 HMSC 嘅考生其實唔多，喺2025年屆嘅 HMSC DSE 日校考生只係得有大約1400人左右，佢都算係一個冷門嘅選修科，所以攞到 Level 5或以上嘅人數都比較少。喺2025年屆得有60人係攞到 Level 5或以上嘅 HMSC 成績，即係攞5星星嘅考生得有7個，攞5星嘅得20個，而攞 Level 5嘅有33個。但大家千祈唔好俾呢個數字嚇親，覺得好難考啊！因為相比其他選修科，HMSC 嘅 cut off 都係比較低嘅。HMSC 整體有500分，但我只係攞到321分，即係正確率得有64.2%，已經有 Level 5嘅成績咯喎。假設你睇埋 HMSC 拆局系列嘅第1、第2集，知道讀 HMSC 嘅評核模式同埋溫書方法，相信你都可以成為下一個喺 HMSC 攞到 Level 5或以上嘅人。最後，讀 HMSC 嘅優勢唔單止係成績方面，上堂學到嘅知識可以為升大學面試嚟做個助攻㗎喎。特別係想報讀社工、護士或者健康宣傳有關嘅學科，都可以用喺 HMSC 學過嘅理論嚟回應面試官嘅提問，令到自己聽落好似好有料、好有信心咁。甚至上到大學讀到相關嘅學科，有部分都係中學學過㗎啦，溫起書嚟都輕鬆過癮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一集啊！希望呢4集內容可以幫到淨係諗緊選科嘅你，亦都祝各位已經讀緊 HMSC 嘅同學仔考試順利，衝高分。如果你覺得呢個系列幫到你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身邊嘅同學仔，同埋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